大家好，我係莊師傅。今日想同大家講咧，係關於手嘅不適，包括咗係痛啦，同埋痹嘅。咁手部不適咧，即係換言之係由呢一個指尖去到手臂呢個嘅地方嘅不適。咁呢個地方嘅不適咧，其實係好多嘅成因嘅。我先用翻例子咧，指尖。如果指尖嘅不適咧，其實有機會係手腕、手踭、膊頭，甚至乎我哋揾下 Peter 仔幫下手先，甚至乎係中心呢一紮嘅肌肉，佢係屬於比較一個叫做錯位或者繃緊嘅情況，咁佢都會出現咗手指麻痹或者痛嘅。咁另外啦，就如果手腕痛咧，亦都同樣地係會有機會係因為手踭、膊頭或者叫做椎體個錯位會導致嘅。咁如果佢係手踭痛，咁手踭痛咧就基於幾樣嘢，當然有機會係手踭導致，有機會係膊頭導致，有機會都係咁樣數上去啦，都係個椎體中間嗰個椎骨導致嘅，即係椎骨錯位導致嘅。咁同埋佢亦都有機會係網球手咯，即係因為我哋過度去拎啲嘢啊，令到呢組嘅肌呢個叫做伸腕肌呢一啲嘅肌肉受到過度嘅牽拉或者負荷過重嘅話咧，佢會出現咗一個我哋叫網球手，即係我哋會摸到壓痛點，或者拎嘢嘅時候拎下個杯無端端跌咗，拎下手提電話又會跌咗咁樣嘅，即係拎唔到嘢，突然間會冇力嘅。就係因為去到某個動作嘅時候，啱啱好觸碰到嗰個嘅肌肉，嗰組嘅肌肉，咁佢就會痛咯。咁我哋嗰個處理方法咧，除咗喺呢個位置去着力去處理呢個網球手之外咧，我哋亦都需要檢查埋膊頭嘅，因為膊頭有事咧，其實係會有機會導致成隻手都會唔舒服嘅。咁當然膊頭有事係咪一定係膊頭咧？有機會頸啦。咁膊頭點樣有事法咧？咁我哋首先了解咗膊頭呢個關節先。膊頭呢個本身一個球窩關節，一個身體一個粒，然後一條骨搭落去，呢個就叫球窩關節。咁佢可以活動範圍好闊嘅。如果佢一個錯位，例如向前、向後、向下移，甚至乎向上移，咁佢就會出現咗手嘅不同嘅位置嘅一啲不適，會係有機會痛啦，有機會痹嘅。咁呢啲嘅情況咁點處理咧？咁就當然要搞清楚佢係往咗邊個方向啦。如果究竟佢係向下，我哋推返上去啦；如果向前，就推返後去啦，咁樣咯，去復返個位啦。咁至於中間嗰個，如果係嗰個脊椎嗰個位置錯位，咁點算咧？嗰個位置自己真係冇辦法去處理嘅，咁需要揾啲專業人士咁大家可以尋求返專業人士嘅協助幫助，去幫你去處理返呢一個嘅痛嘅或者係不適嘅。甚至乎我講一個比較有趣嘅例子啦。咁有一次有一個大叔啦入到嚟同我講：師傅，我呢度撞親，但係我呢度好腫，睇到真係見到係瘀腫。但係我呢隻手好瘀腫，但係我呢邊痹喎，哇！我唔知咩事喎，呢邊冇撞親喎，呢度咁樣搭咗落去撞咗佢落個欄杆度，跟住呢度就好痛，呢度就好痹。咁我哋點去同佢處理咧？咁樣咁首先就同呢個情況咧，即係好似類似隔山打牛，我打咗呢邊嘅牛，呢邊痹喎咁樣。咁其實咁我哋同佢檢查，首先一定係檢查咗中間嗰個椎體先嘅，係有冇褪到位嘅。咁我一檢查落去，佢果然係褪咗位。咁我哋嘅做法當然係推返正佢啦。咁點解會導致咁樣咧？因為當我哋撞嘅時候，嗰個我哋中間嘅椎體一節同一節之間，其中有一節一撞嘅時候，一撞到膊頭，成條骨飛咗過隔離，就壓住咗隔離嗰邊嘅神經線，所以佢就呢邊會好痹咯。我哋就成日都講嘅，上病下治，左病右治，唔係特登佢要上病下治，左病右治嘅，而係佢根本佢嘅問題的而且確唔係喺嗰個痹痛點嗰度，而係喺其他地方。多謝各位啊！